照片喺度啊！究竟小愛最要好嘅朋友係邊一位咧？搶答！搶答！有冇提示嘅聲音啊？OK， 好啦，睇下小姑咪自己講啊，最中意係哦，呢度全部都冇㗎。佢中意嗰個係 sorry， 咁就唔係呢度嘅。哦，OK，咁啊唔緊要啊，呢題大家一齊得分啦。再嚟最後一條問題嚇，我哋亦都要有請咧係小愛去畫一畫個公仔，唔知小愛畫靚唔靚咧？好，咁咧佢就會畫一啲嘢出嚟啦。咁呢一樣嘢咧都會同我哋今日有少少關係嘅，同我哋活動有少少關係嘅，係啦。佢哋喺度研究緊點樣畫畫，哇，好難估喎，好抽象喎呢一幅畫。好，係啦，究竟要畫啲乜嘢令到小愛又開始有佢嘅經典表情出現咧？好。係畫咗個圓形，一個 oval 啊，橢圓形。OK， 有眼嘅，係應該係生物嚟嘅。OK， 咁啊，究竟係畫啲乜嘢咧 ？OK， 好，我覺得咁樣都已經好靚，但係好難令到大家會估中。佢個構圖都係用圓形構成嘅，而家有兩條長一蚊型。後面呢邊嘅朋友知唔知佢畫緊乜嘢啊？都估唔到係咪啊？仲要係同今次我哋嘅活動主題係有啲關聯嘅，暫時有啲似長江7號嗰隻。OK， 大小嘅構圖都係圓形啦嚇。其實會有啲似湯姆斯。啊，係喎，都有啲似喎。係。咁如果我真係好，我哋可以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到，如果完成嘅話嚇，有少少似 Thomas，唔係喎，有頭髮嘅喎，但係又好，就差唔多完啦。係，咁樣要畫多一樣嘢。哦，佢仲要畫多一樣嘢添。你感受到，估唔估到大概會係啲乜嘢？係咪都係似 Thomas？OK， 誒有啲現實，隔離都係畫咗啲用圓形嚟到構圖嘅雪人。其實爸爸一路好多畫，但係好執着。係佢係好有心機去畫呢一個作品嘅，俾我哋自己傳媒朋友睇